咩音啊？波箱，波箱係一腳踩落去。你睇住一個唔小心踩落去就玩嘢。睇佢音量有幾大啊？佢音，純粹因為佢把聲好好聽，好好聽。我以為咧你測試佢個波箱啊，原來即係你自己嘅喜好啫。哦，有冇好聽啫？企喺馬路邊大把聲。但係呢架好靜㗎啦，呢架新車啫，新車不嬲。我以為你測佢個音量啊。我錄下把聲先。佢呢啲實嘈啊！個車頭過萬匹，過萬匹嘈啊！車頭大啊嘛，你真係佢個波箱，自動啊嘛，佢啲波箱係人手入波嗰隻㗎嘛呢啲，所以冇乜聲佢自動嘅。一出事就一大聲，一出事就壞。車頭啊肯定嘈，車頭大啊嘛，佢又要冷嘅人又多，你兩陣百幾人，幾犀利啊！我抄個波箱喺度抄咗成個喺呢個位，抄咗成個字喎，呢個位就係波箱。去邊度抄啊？喺巴士車尾抄㗎啦。你走去總站嗰度啊？咁又唔係，咁你點睇到嘅？因為我咧聽咧把個波箱聲好聽嘅，咪睇邊度最大聲？原來呢度嚟嘅，就知道波箱喺呢個位。佢啲波箱唔會好嘈嘅，自動波啊嘛，人手入波用，所以冇問題。一有聲咧，玩完啦個波箱。揸巴士，我唔揸車喎。揸車你設計喎要，你設計啊？嗱踩到啊，睇住。睇下你坐埋嚟啦，係咪？遲到啊！遲到啊！
拜拜。拜拜。